好啦，陳澤滔，我想問你有冇參與過雨傘革命嘅佔領啊？有。你當其時喺邊度佔領？金鐘。你有留意其他佔領區嘅情況㗎嘛？係咪？旺角都有去。旺角都有去。OK，講旺角啊。10月17號嘅時候，10月16、17號嘅時候，旺角第一次被清場。當其時有好多人都唔係好多人啦。當其時我哋死守喺度啦。清晨嘅時候，我本人黃洋達同埋幾個義勇公民死守喺條馬路。你知唔知當其時人民力量喺度做緊乜嘢？唔知。人民力量當我黃洋達同埋幾個義勇公民喺度死守住呢條馬路嘅時候，人民力量喺度搬走我哋啲物資，喺度搬走示威者嘅物資，搬走晒示威者嘅防具，陷現場嘅示威者嘅安危於不顧。而當其時社民連喺邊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唔知。當其時我企喺行人路嘅時候，我企喺行人路同黑警對抗嘅時候，社民連嘅吳文遠企喺馬路嗰度。阿黃洋達，你問問題，觀看我。你問問題啦。我而家咪問緊佢知唔知啊嘛？我問緊啊嘛。你繼續問啦。當其時人民力量嘅社民連嘅人民力量社民連企喺一邊食花生，事後就話自己重奪旺角。好啦，我再問你另一啲佔領區嘅情況。好啦，你喺金鐘啊嘛？係。你知道金鐘曾經發生過衝擊立法會事件啦？知。係衝擊立法會事件嘅時候，MyRadio 嘅台長梁錦祥被捕，佢係去採訪。點解佢會被捕？你知唔知啊？唔知。因為人民力量社民連友好社民連經營嘅花生台，去呼籲警察去拉梁錦祥。當其時，人民力量嘅另一個網台，佢做咗一件事去對付示威者，你知唔知佢做咗乜嘢啊？唔知。佢去做咗個拼圖，佢做咗個拼圖去話俾人聽，當其時衝擊示威者嘅會係咩人，叫警察去拉人。我頭先講嘅嘢，全部都收錄喺我手上呢一本《雨傘失敗錄》入邊，入邊有晒影片，有晒 cap 圖，係證據確鑿。黃洋達，請問問題。我再講啦，再問呢個問題。好啦，除咗雨傘革命之外，我相信你都有留意到大年初一嘅時候喺旺角發生咗衝突事件啦，係咪？旺角發生咗衝突事件。陳澤滔，我想問下你，你有留意個事件啊嘛？有。嗱，你留意到嗰個事件，當日發生咗個警民衝突，然之後有人開槍，有好多人受傷。好啦，你有冇留意在座咁多嘅政黨，係邊一個政黨第一個出嚟提出譴責㗎？係譴責示威者喎。真係唔知喎。真係唔知係嘛？你估啊？你覺得會係建制派、保皇黨走出嚟譴責示威者，定係泛民主派走出嚟譴責示威者啊？我估唔到佢哋啲嘢。你估唔到啊嘛？第一個率先走出嚟譴責示威者嘅係民主黨，係快過民建聯，即刻出嚟去譴責示威者。各位，呢班人而家口口聲聲又話反特權，又話抗爭。當有人身體力行喺街頭抗爭嘅時候，第一個出嚟去譴責抗爭者嘅就係呢啲泛民主派。喺抗爭現場去收埋啲人物資嘅就係人民力量社民連，去做圖，去用自己嘅媒體平台叫警察拉人嘅係社民連人民力量。黃洋達，再問多呢個問題。你係咪問緊問題？我覺得你喺度講緊你自己嘅嘢。再你問多一個問題，再問多你一個問題。好啦，喺呢一個抗爭嘅環節入邊，談得之即係坐低。喺呢個咁樣嘅被篩選嘅情況，候選人被篩選嘅情況，有一啲提出港獨主張嘅人。佢哋冇得參選。好啦，泛民主派搞咗一個反篩選遊行。你認為如果泛民主派搞個反篩選遊行，呢個遊行嘅主角應該係啲咩人？應該係被篩選嘅人啦。咁點解佢哋會唔會邀請佢篩選嘅人自己走出去做篩？我答你唔到。好，時間夠啦。唔該晒。咁啊，呢個相信係咧我哋最少答案字數嘅一個自選提問啦嚇。